Hello， 大家今日同大家搞錯啦。Hello， 大家今日同大家介紹西貢老牌屋苑康湖居啊。而我今日介紹嘅係一間特色嘅別墅，佢唔止有4個車位，仲要加多個船位。我哋而家一齊去睇下啦。喺康湖居，如果要擁有4個車位，就冇幾間可以做到。而呢一間正正可以做到4個車位停泊，再加1個船位。大家可以留意到呢個車位業主都做咗個頂，而家要做呢個頂就唔係咁容易噶啦。想知道更加多就記得揾我傾一傾啦。喺呢一度空間足夠令到你做到一間工作房，呢度空間足夠你有工作間，亦都有運動間。會唔會就係呢一直尋覓緊嘅 gym house 呢？住得別墅又點少得一個大嘅廚房？專業嘅設備梗係唔少得啦。呢一個廚房仲有一個特別嘅驚喜，私信我話你知。客廳嘅位置就梗係望海景啦，而餐廳嘅位置就係望住優美嘅山景，令到你可以喺度享受到每一餐美食。相信要喺香港揾到一間有船位、有車位，同時滿足到你海陸願望嘅物業，一定就唔多啦。而我今日介紹嘅呢一間，正正可以做到呢一點。哇！啱啱有魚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大條啊！哇！如果喺呢度住嘅話，食完飯真係可以揈支竿出去就釣魚啦。喺呢度中意釣魚就釣魚，種花就種花，一次過滿足你多嘅願望。正所謂直水無情，曲水有情。坐北向南，南面有靠山。識睇嘅你就應該知道我講咩啦。高反波米路，買翻就當啦。康湖居呢一間特色單位等緊你。感謝關注。